歡迎嚟到黃先生戲院，各位觀眾坐好啦，開場。各位觀眾先講清楚，無論上集醫書直說定係今集數字背後，所有內容都係基於新世界年報。呢份年報咧係上市公司公開文件，經過會計師審核，再交到交易所批核。上次嗰條片我用咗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醫書直說，照住新世界年報嘅數字同重點，逐頁逐字拆解，冇 opinion。冇情緒，全部都係年報寫咩我就讀咩。但係好多觀眾留言插我，你收咗新世界幾多錢？新世界快啲請你做 CEO 啦！蚊型台仲學人大風向，呢啲會計手法係咪玩緊我哋呢？小股東會唔會再一次俾人揾笨？所以今集我係基於同一份年報，帶大家睇深一層，數字點樣包裝，風險點樣隱藏，陷阱喺邊度呢？即係話上集係表面數字，今集係數字背後，兩者加埋先至係完整嘅圖畫，咁樣拼埋先至叫做完整。咁最後點樣判斷呢？就唔係靠我，而係靠你哋自己。事實就係事實，數字唔會變，但係解讀可以有多個角度。你有權判斷，但我有責任講清楚。各位觀眾，163億虧損，你話係咪細數？一間香港4大地產商之一嘅新世界發展，2025年財務報告攤出嚟，唔係得幾頁，而係幾百頁。成份文件寫到好靚，充滿正能量，好似睇緊宣傳手冊多過財務報告。成日出現啲字眼，例如 ESG、環境、社會、公司治理，又或者韌性、獅子山精神，聽落就好似公司有無限生命力，可以同任何風浪對抗。但係當我逐頁逐項睇落去，真係發現問題唔少。數字擺喺度，呃唔到人，虧損163億係鐵一般嘅事實。公司表面上用好多華麗嘅包裝，但係背後藏住5大陷阱。陷阱一，佢哋成日拎住減債計劃大做文章，話有7招可以搞掂，聽落好似有策略有藍圖，但係現實係咪真係咁簡單？陷阱二，投資物業估值。大家以為寫咗幾千億資產就等於有咁多錢，其實唔係，裏邊好多都係會計遊戲，用假設堆砌出嚟嘅紙上富貴。陷阱三，大虧損同正能量包裝矛盾到不得了，一邊蝕緊百幾億，一邊又寫 ESG 又寫社會責任，感覺就係想轉移焦點，叫股東唔好淨係睇數字。陷阱四，小股東今年零回報，公司唔派息，咩都冇。但係管理層呢，大班照待幾千萬薪酬，仲有福利齊晒，呢個唔公平落差，點解年報冇人點出嚟？陷阱五，最致命嘅就係借貸壓力。新世界話成功完成882億再融資，好似危機解除，但事實係咩？借新還舊，風險只係延後，冇真正消失。今日我哋就逐個陷阱攞出嚟講。等大家睇清楚點解呢份年報唔單止唔可以令人安心，反而充滿文字遊戲，甚至可能係另一個危機信號。陷阱一，7招減債。年報入邊，新世界好自豪咁寫咗一份7招減債大計，好似武俠小說咁，有咩絕世秘笈？咁內容就包括加快賣樓、賣資產、釋放農地、暫停派息、削開支、同內地國企合作，睇落好似面面俱到。咩都有，咁但係觀眾朋友，大家要冷靜諗下，呢7招聽就聽過，實際係咪真係咁易做？第一招，加快賣樓。香港樓市過去幾年成交少，氣氛弱，好多發展商出清貨尾都要減價。年報話要加快，其實就等於可能要蝕住賣，蝕住賣有現金流翻嚟，但代價係利潤大縮水，甚至會再爆虧損。咁你話呢招算唔算真正嘅減債良方，定只係延後死期？第二招，賣資產，紙面上好似簡單，賣咗啲非核心資產就可以套現還債。但係試問喺而家市況咁淡靜，邊個會用高價去接貨呢？大財團自己都係收縮緊，唔會亂咁出手，到最後可能都要打折劈價先有人肯要。咁樣套現翻嚟，仲有幾多實際價值？第三招，釋放農地，聽落好似發達夢，實際係遙不可及。紙上富貴
落地就大打折扣。新世界話有千幾萬尺嘅農地，主要喺北部都會區。但大家知啦，土地轉換唔係你想就得，要靠政府批文、規劃、基建配合。講真，10年8載都唔一定轉得晒。即係話呢個潛在價值雖然存在，但係短期內對現金流幫助唔大。講到減債靠農地係咪太遙遠呢？第4招暫停派息，呢個就最直接，小股東埋單，因為公司要慳錢先唔派息。但問題係大班高層照樣收高薪酬，股東就咩都冇。咁樣唔係真係減債，而係剝削股東換現金。至於削減開支呢，同國企合作聽落合理，但係呢啲都係長線過程，削減開支有極限，你唔可能永遠越削越細。同國企合作睇落有政策加持，但係國企出手未必係免費午餐，可能仲要俾咗部分控制權出去。所以所謂7招減債聽落有聲有色，實際上好多係講咗先算，做唔做到就另一回事。正如我哋成日講嘅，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有心無力。紙面戰術唔等於實際執行，真正能唔能夠減債仍然係極大疑問。陷阱2：投資物業估值。各位觀眾，大家知唔知新世界年報入邊最大一個亮眼數字係咩？就係佢哋成日拎住投資物業估值嚟講。點解？因為只要估值大，資產淨值就大。睇落間公司好似仲好硬淨，但係估值係點樣計呢？唔係真金白銀，而係靠一堆假設，資本化率、未來租金走勢、折現率。講到尾係估價師喺電腦入邊打幾個數字出嚟，就話呢棟樓值幾多億。最誇張嘅地方係年報自己都寫咗，只要租金升1%，資產估值可以升成6億。調翻轉頭，租金跌1%，估值就會蒸發8億。即係話估值敏感到離譜，一個細微變動就可以令資產表面上蒸發幾十億。咁你話呢啲係咪真錢？梗係唔係，呢啲完全屬於紙上富貴。你會唔會拎住一份獨立估值報告走去銀行當現金用呢？銀行都唔會信，最多俾你做抵押，但係仲要打折。所以當新世界同股東講我哋資產淨值幾多億，大家就要小心。淨值唔代表現金流啦。間公司實際收唔收到租，租金有冇人交，出租率係咪真係咁高？呢啲先係現金流，先係還到債嘅關鍵。講得直白啲，估值呢啲數字等於一面鏡，照出嚟個樣幾靚都好，未必等於你個銀包有錢。公司可以對住估值數字自我安慰，睇下我哋仲有幾千億資產。但股東要諗嘅係呢啲資產幾時先可以變成真銀真水？所以所謂投資物業估值，更多時候係一場會計遊戲。樓市好，估值就升，公司就同股東講我哋有錢；樓市差，估值跌，公司就話呢個係會計調整，唔係現金流。無論升定跌，講法都有得兜。總結一句，望住估值數字嚟安慰自己，等於病人照鏡話自己面色仲紅潤，但係實際身體入邊可能已經出問題。股東千祈唔好俾呢啲紙上遊戲誤導。陷阱3：大虧損加正能量。成份年報最刺眼嘅數字係咩？163億虧損。呢個數字唔係報紙亂估，唔係財經 KOL 吹水，係公司自己年報白紙黑字寫出嚟。蝕163億係鐵一般嘅事實，冇得爭辯啊！但係最有趣嘅就係喺同一本年報裏邊，你會見到另一個畫風。公司唔單止冇避開正能量字眼，仲用咗大篇幅講咩銀性堅毅、獅子山精神，再加埋啲青少年教育、社區責任、環保承擔，睇落啦，好似唔係財務報告，而係 NGO 嘅宣傳冊。觀眾朋友，我唔係話 ESG 唔重要，環保、社會責任、良好管治應該做，但問題係股東買股票究竟係想要咩？係想見到公司賺錢、有盈利、有派息、有回報，唔係睇你寫幾多篇正能量文章、幾多個承諾。而家大虧損擺喺眼前，公司卻用大段嘅篇幅去講可持續發展、企業責任。
呢個手法你覺得係真心想交代，定係想分散大家嘅注意力？會唔會有粉飾嫌疑？舉個例子，好似一間餐廳一年蝕到入肉，老闆開記者會唔係解釋點樣改善菜式，點樣吸引客人返嚟，而係同你講我哋對社區有承擔，會繼續支持青少年活動，仲會搞綠色廚房減碳排。聽落好偉大，但係投資者心裏邊只會諗：咁我啲錢呢？我嘅回報呢？數字唔呃人，蝕163億就係蝕163億。無論你包裝幾多 ESG， 幾多正能量，股東睇住數字，感受到嘅係實實在在嘅虧損。咁問題嚟啦，究竟新世界係真心想用 ESG 幫自己翻身，定係純粹用正能量去沖淡股東對財務危機嘅關注？呢個就值得大家細心思考。陷阱4：管理層高薪對比股東零回報。各位觀眾，2025年新世界年報講咗一句好簡單嘅說話：唔派息。即係話，無論你係大股東定係散戶小股民，只要你揸住新世界股票，今年1毫子回報都冇。官方解釋就係要減債，要保留現金流。咁表面睇好似有道理，公司大難臨頭，大家一齊勒緊褲頭，等過到關先算。但係當我翻開薪酬報告，發現一樣嘢簡直火都嚟。管理層嘅收入，主席鄭家純年薪加埋福利3000萬有得。CEO 鄭志剛人工加花紅2000萬左右，其他幾位高層個個幾千萬，代代平安。咁計落，淨係呢幾位核心管理層一年拎走嘅人工加福利，可能已經頂得住公司一個中型項目嘅盈利。各位觀眾，呢度矛盾出晒嚟，小股東要犧牲派息，為公司減債作出貢獻，管理層就話自己承擔壓力，實際上代代平安，分文不減。換句話講，散戶係公司眼中嘅提款機，要你哋忍一忍。公司話要過冬，但係大班就坐冷氣房，繼續收幾千萬人工，仲可能有津貼、有股票獎勵，咁樣公平咩？我唔係話管理層唔應該收人工，但係喺公司錄得163億虧損，小股東完全冇回報嘅情況下，管理層仲維持住高薪酬待遇，合理咩？會唔會傳遞咗一個錯誤信號？就係蝕錢係小股東嘅事，收人工係大班嘅事。觀眾朋友，呢個就係所謂利益錯配，風險由股東孭，利益由管理層攞。你話咁樣對小股東係咪一種不公？呢個問題我交俾大家去判斷。陷阱5：借新還舊。年報入邊，新世界寫到最大聲、最自豪嘅一段就係成功完成882億再融資，將短期債務推到2028年之後。公司仲形容呢件事係重大突破，展現銀行團隊對公司嘅信心。聽落似乎係度過咗一場大危機。觀眾朋友，你第一下聽到呢，都可能會覺得，哇，銀行仲肯借咁多錢俾佢，證明新世界唔係咁差啦。但係冷靜啲諗，其實呢個只係典型嘅借新還舊。所謂再融資，即係公司冇能力用自己現金去還本，唯有靠銀行續期攞新一筆錢嚟頂舊債。換句話講，公司手上嘅錢並唔係真賺翻嚟，而係借翻嚟。咁有咩問題呢？第一，呢個安排只係將炸彈由2025年推到2028年，危機唔係消失，只係延後。3年之後，如果市況冇好轉，公司手頭現金仲係唔夠用，咁係咪又要再借？第二，再融資唔係免費午餐，銀行願意借，背後一定有條件，包括咩？可能要加息，可能要加強抵押，可能要簽更多財務承諾。簡單啲講，銀行會收更高嘅保險費。公司雖然換到短期喘息，但長遠成本會更高。第三，大家諗下，萬一未來利率升翻，或者銀行態度轉硬，新世界仲有冇第二條路？再融資唔成功，短債到期，公司就會冇錢周轉，甚至爆煲。呢度就出現咗一個矛盾，管理層會用再融資去包裝成銀行信心，但係實際上係一個延後風險嘅操作。就好似你張信用卡到期還唔到數，你唔係真係有錢，而係去銀行申請卡數重組，再簽多3年。咁樣你係咪真係解決咗問題？冇。
問題仲喺度，只係死期遲啲到。所以新世界嘅882億再融資係咪成就？可以話係技術性過關，但唔係基本面改善。呢個係紙上操作，唔係真金白銀。股東如果睇到呢度，就要明白風險冇消失，只係延遲咗死期。咁到底新世界發展呢份年報可以點總結呢？我睇完得出5大陷阱。第一，減債7招，聽落好似有方程式，但係講就容易，做就難。究竟能唔能夠兌現？成個大問號。第二，投資物業估值全部靠假設，租金升少少就話升幾億，跌少少又蒸發幾億，完全係紙上富貴。第三，蝕咗163億，仲要寫滿正能量，講韌性，講堅毅，講 ESG， 好似想分散注意力，數字同包裝完全矛盾。第四，小股東今年冇息收，但係管理層照待幾千萬，利益錯配，公平咩？第五，所謂882億再融資，其實就係借新還舊，風險冇解決，只係推遲3年。觀眾朋友，咁你哋又點睇？新世界仲有冇得救？呢啲所謂7招減債，你信唔信？細股東會唔會再一次被犧牲？留言同我講下你嘅睇法，因為你哋嘅角度往往比管理層更加貼地。最後，如果你覺得呢條片睇到嬲嬲地，可以喺留言打個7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睇到一肚火，就打77。如果覺得嬲到爆炸，想爆粗，就打777。我一睇留言就知大家嘅心情。如果你覺得我今次嘅分析幫到你，記得俾個 like， 撳個 subscribe， 仲要開埋個鐘仔，等你唔會 miss 咗我哋最新嘅影片。多謝你陪我睇到最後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啲料，想我爆多啲猛料，請我飲杯咖啡啦，掃呢個 QR code 或者撳留言置頂嘅鏈接，一杯咖啡就當俾我充翻啲電，繼續拍落去。呢度係黃先生戲院，多謝各位入場。今次故事就到呢度散場啦。記住，呢個只係電影，唔係投資建議。本故事純屬虛構，如有雷同，純屬巧合。